吸引。喂，大家好，我係敏龍，坐喺我隔離嗰個咧就係小野盧振業，我好兄弟，歡迎收睇龍城台。嗱，今集咧就又係打街霸啦。咁啊，街霸係我嘅其中去最中意嘅 game，因為打功夫同埋有啲又夠暴力啦。如果我輸咧就做10把掌上壓啦，好冇？如果你輸你就飲，我飲冇飲咖啡啦，我飲水啦。係啊，跟住有啲咩事啊？我呢排飲水啊，飲水啦，好冇？好，飲杯水，好冇？嚟。哇！兩個亂咁撳咧，有可能有，同埋兩個都着黃色衫咧，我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嚟去嗰啲都係差不多嘅，我覺得。雖然即係打得 pro 啲嘅人就知道每個角色嘅分別啦，但係嗰啲唔係成日打嘅，好似我呢啲咧就好似萬變不離其宗。哇！揸住我塊面，踩我個頭。嗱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用 conversation 嚟分散你嘅注意力。唔係啊，你 keep 住望住我啫嘛，我都冇望你。好難望你喎，好吸引。都，哎呀，掛咗啊！我真係唔望你啦，哎呀！記住 follow 齊人娛樂。